嗰度我哋做另一個。呢次咧，我哋講啲嘢咧比較麻煩少少嘅。OK， 我哋講呢3個 item。嗱，一個係 demand，一個 can 或者 cannot afford。OK， 一個咧就係 hope。點解呢3個可以擺埋一齊啊？個意思係好唔同嘅。但係個結構咧，因為佢某一個結構咧係一樣，所以令到我哋將佢擺埋一齊啊！大家睇下咯，最出名就係呢條友仔。OK，he demands to go。OK， 或者用句式啊 ，he demanded to go at once。佢要求立即走，呢個冇問題。呢個有咩特別？呢個就咁睇係冇特別嘅，就咁睇冇特別。但係如果你將佢變成話，佢要求個男性咧，要求個女性立即離開啦，咁樣咧，你又咁寫咧，咁就有特別啦。因為呢個咧多咗呢個 object 之後咧。呢個係錯嘅。頭先呢3個字都係咁嘅。點樣？佢後邊可以用 to do 嘅，但係唔加得 object 嘅，好似呢條友仔咁樣。一加 object 錯。咁啦，我要講呢個意思咁點啊？哈哈，好鬼簡單。轉字啊，唔用 demand 啊，用 require 啊，用 ask 啊，用 to 啊 ，OK 都得。但係 demand 唔得，咁啦，我一定用 demand 得唔得？得，不過咧嗰個 style 咧就變咗嘅，係得嘅。Right， 等喺度，呢個咧我哋講過嘅，提議、命令、要求，後邊嘅動詞用原形，不過好書面。唔用原形咧，前面可以加個咩字啊 ？should。大家仲記唔記得呢樣嘢？OK， 係講到㗎。OK， 不過係冇呢句咋。好啦，咁我哋睇第二個 item 好嗎？咁呢個係點用啊？呢個咧其實都係好簡單下嘅。咁個意思係咧，係負擔得起，即係嚇負擔得起咁啦。嗱，我哋試下有個第一個問題咧，你記住呢個 afford 咧，前面一定有 can 同 cannot 嘅，冇 can 同 cannot 係唔得嘅。咁你可以話 can 可以轉咩啊？我哋學咗噶啦，而家 can 可以轉係 able to 啊嘛 ，cannot 可以轉咩 unable to 啊嘛，同埋。轉類似嘅字都得㗎 ，fail manage 都得㗎，知唔知啊 ？OK， 大家睇睇啊，我哋試下講呢樣嘢啊。佢買呢架車 ，he can afford to buy the car 咁樣。咁事實上咧就冇必要咁樣寫㗎 ，he 咁都得 ，he can afford the car， 知唔知啊？afford 咧有2個結構嘅。一個咧就用 就咁用動詞用 to do， 一個咧就用名詞，睇唔睇到大家？但係如果你喺呢度加嘢咧，咁就弊啦。咁我哋試下啦。我哋最容易錯就係我爸爸媽媽負擔得起我去外國讀書喎，咁樣。My parents can afford me to study abroad。OK。咁呢個 PK 嘅，因為多咗咩？多咗呢條友仔大家記住因為喺個 to do 前面多咗個咩字？多咗個 object， 錯到爆。OK， 你要點改啊？大家仲記唔記得頭先我點講？我哋要改成咧 OK 名詞啦。
my studies abroad。睇到大家，咁呢個就啱啦，呢個就啱啦，好啱。OK， 咁啊，大家睇到啦嚇。OK， 如果冇問題咧，我哋睇最後一個 hope 又係嘅噃。嗱，你睇下，我好希望去啊 ！I hope to go there。我希望能夠去嗰度啊。OK， 開堂。我頭先講希望能夠啊，唔緊要啦，咪 to be able to 啦。I hope to be able to go there。咁咧，如果你轉成咧，我希望佢能夠去到嗰度咧，咁咧就有 PK 啦。依家多咗個咩啊？我哋試下用 him 啊，多咗呢條友仔咧，又關咗。我而家呢次淨係呢個，咁你又錯咗咯喎。咁你阿 Sir 呢個點算啊？咁樣，呢個好簡單，變成咩啊 ？I hope that he will be able to go there. Right. 大家睇唔到？你用 that clause 講一次，幾麻煩，係啊！呢三個點解我特別咁樣攞出嚟講咧？呢三個係好出名，佢後邊都可以用 to do， 但係咧就唔可以係咩啊 ？object to do 咁樣。OK， 清楚 ？All right。